咧一個100萬都唔到啊，99萬9就可以買到一個 Richmond 嘅3房 townhouse， 仲要係2層，係闊積嗰隻。先至聲明先啊，呢個咧係一個 stack townhouse 嚟嘅。回顧一下先啊，咩叫 stack townhouse 咧？通常即係意味住咧就係樓上或者樓下咧係有鄰居喺度住嘅，唔係成棟由上至下都係你嘅。接受到呢樣嘢咧，恭喜你啦！因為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 stack townhouse 咧，真係可以話係平絕 Richmond。呢個單位咧係一個 corner unit 啦，咁所以咧有3邊嘅採光嘅，同埋咧我入到嚟咧有一種感覺嘅就係覺得佢咧好闊嘅，因為佢唔係嗰種窄長型嘅 townhouse 啊，變咗咧佢個 kitchen 咧係可以做一個 L 字形，再加多一個 island 喺度咧都唔會覺得逼嘅，因為呢度真係好闊嘅，可以即係咁樣打橫咁樣行落嚟都好夠闊啦嚇。入到嚟睇到咧，就係我哋個樓底咧係高嘅，呢度咧係一個9尺嘅樓底啦。咁當然佢會有啲 drop down ceiling，如果係講緊去到廚房呢一帶咧，去到8尺啦。原因係因為咧佢有冷氣嘅，咁所以咧啲機啊嗰啲咧就會喺上面啦，同埋啲管咧就喺度通嘅，成屋都有冷氣嘅。入到嚟個主人房啦，佢有一個落地玻璃喺度啦，咁所以咧採光係好夠嘅。再加埋，因為佢係一個單邊單位關係啦，咁所以側邊呢兩邊咧都會有窗喺度。想像一下啦，如果你會放床嘅話咧，一般嚟講咧會係放喺中間，放一個大嘅床啊，係講 king size 床咧都係綽綽有餘。側邊兩個 nightstand，可能呢邊再放多一個書台或者梳妝台喺度，都唔會覺得逼仄，因為呢間房咧的確係大嘅。咁其實咧真係有得必有失嘅。喺99萬9呢個價錢咧，喺 Richmond 可以買到3房嘅 townhouse 係2層嘅，仲要包2個車位咁樣嘅闊戶型嘅話咧，其實咧係有佢可以考慮之處，只不過係講緊究竟你能唔能夠接受到我哋頭先所講嘅唔好嘅地方啊。